Hello，我係阿 B 啊，今日同大家去萬錦食蛋糕。我咧就非常中意食蛋糕嘅，你見我個身形就知我中意食甜嘢啦，係咪？咁今日咧我哋嚟呢間就係萬錦廣場 Food Court 裏邊嘅 Bond Cake。點解我會特登走過嚟睇咧？就係首先就係見到 Kelvin 食過啦，咁啲樣又幾吸引啦，佢個食個樣都好吸引啦。咁第二就係咧，好少會喺 Food Court 入邊咧開蛋糕鋪㗎，所以我覺得佢揀 Food Court 做一個 location 咧係幾特別嘅，咁啊特登走過嚟睇下啦。咁另外就係最近都多翻好多人結婚啊，搞翻生日會啊，咁其實好多時都可能要買蛋糕啊，或者自己沖杯咖啡出去個 patio 你個 backyard 或者你個露台度坐下曬太陽嘅時候，咁你都想有件蛋糕食下嘅。蛋糕鋪咧其實多倫多就真係好多，咁亦都講過啦，好多都係自己一間獨立鋪頭啦，就好少咁樣喺 food court 入邊度開鋪嘅。我覺得food court 裏邊嘅其中一個好處就係話好多人咧都會可能無意行摩經過嘅時候咧見到佢，咁就會好奇心買一件蛋糕嚟食下。但係你話如果貿然一間蛋糕鋪咧，除非你係你好中意食蛋糕，周圍去試啦，又或者係有人介紹啦，你先至會特登揸車過去嗰間蛋糕鋪度睇。咁我覺得佢 food court 呢度開咧就勝在呢一樣嘢啦。咁蛋糕咧佢雪櫃入邊就有一啲原貨賣㗎啦，亦都有一啲一件件嘅蛋糕。咁佢一件件嗰啲蛋糕嘅款式咧都唔少嘅，所以我哋都揀咗幾樣應該係佢比較出名或者比較特別多人食嘅味道啦。咁我哋就揀咗佢嘅阿華田脆脆蛋糕啦，跟住有呢個開心果味士多啤梨蛋糕啦，仲有一個芝士嘅 chiffon 蛋糕。chiffon 咧就通常嗰個蛋糕質地會比較軟綿綿啲，其實就即係等於我哋香港熱切食嘉頓包裝嗰隻雪芳蛋糕咧。咁另外食蛋糕梗係要買嘢飲啦，凍飲熱飲都有。凍飲咧頭先嗰個店員咧就介紹咗呢一個桂花味嘅 cold brew。近呢一兩年都好多人中意飲 cold brew 係咪 ？cold brew 嘅特徵咧其實就係會比較香濃啲啦，因為佢 instead of 用熱水咧，佢係用凍水去蒸餾啲咖啡出嚟，所以出到嚟啲咖啡味咧會更加香濃。咁但係同時間你蒸餾嗰個過程梗係長好多啦，所以點解咧 cold brew 通常都會貴啲？因為就係費時啲啦，同埋佢嗰個味道係香濃啲。咁佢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桂花味嘅 cold brew。咁店員就話咧佢真係落咗真正嘅桂花落去嘅。咁我而家未飲㗎，但係我覺得佢個味道咧就應該會有少少似我哋去酒樓食飯咧臨尾嗰個美點雙輝嗰個龍眼桂花糕。係啊，真係嗰一種咧龍眼桂花糕嘅味道。不過佢嗰個咖啡味咧都好香濃，同埋咧佢濃得嚟唔會好苦澀。咁呢個桂花味嘅甜味咧就非常之天然，所以我覺得配落個咖啡嗰度咧係啱啱好。嗱，咁而家台面有3件蛋糕，大家覺得邊一件個樣最吸引呢？我自己咧就好鬼中意食芝士蛋糕嘅，我所以咧會試咗呢個芝士嘅 chiffon 蛋糕先。一般呢啲 chiffon 咧就應該個質地係非常之軟綿綿，同埋咧佢食落個感覺會係輕飄飄咁樣，即係會係 airy 啲。佢呢個芝士嘅 chiffon 咧真係超正，我覺得我自己就好中意芝士蛋糕啦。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佢個 cream cheese 非常之香啦，香得嚟就有少少鹹味，鹹甜之間，加埋嗰個蛋糕軟綿綿咧，真係非常之正。我自己就好中意真係。咁加埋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食芝士蛋糕嘅，所以我係有少少 bias。跟住落嚟就係阿華田脆脆啦，咁佢就係有一層 mousse 一層蛋糕咁樣嘅做法咧。咁跟住中間仲有啲一粒粒，我諗係啲阿華田猜出嚟嘅脆脆啦。好似講完等於冇講，好似講廢話咁。咁暫時試咗佢2件蛋糕咧，我都中意佢嘅甜度係恰到好處，唔會話一啲味都冇，但係絕對唔係過甜。如果同西人比嘅話呢個甜度咧其實都仲係差好遠。咁但係我覺得就啱我哋亞洲人嘅口味，同埋我就中意佢哋啲蛋糕係比較軟綿綿，因為有陣時西人做嘅蛋糕咧會係乾身少少，同埋我覺得好實咯。咁我知道有啲蛋糕鋪，即係譬如話有啲出名嘅蛋糕鋪，佢哋係可以做得個蛋糕好濕潤嘅，但係同時間我都仲係覺得佢哋係甜咗少少啫。以前細個咧我都幾中意飲凍阿華田嘅，香港嘅時候，但係嚟到呢邊咧我就唔知點解好少飲阿華田，因為好多時茶餐廳咧都要加錢咁，變咗我就唔嗌阿華田。Horlick 同埋阿華田都要加錢嘅，所以我而家冇嗌。咁一層 mousse 一層蛋糕嘅構造咧，呢啲都係非常之常見嘅蛋糕做法啦。mousse 咧就有阿華田味嘅，蛋糕咧就有少少好似朱古力咁嘅味。如果大家係中意阿華田嘅咧，其實呢一個係幾啱大家食嘅。仲有另外咧，佢嗰個 mousse 咧都做得幾滑，
同埋咧又係比較 airy 嗰一種。咁我自己咧食蛋糕我就比較中意空氣感多啲嘅，我就唔係好中意太 rich 嗰啲嘅。咁當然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喜好咧。好啦，跟住最後試埋呢件開心果士多啤梨味蛋糕。開心果士多啤梨呢個配搭咧我都好少見，淨係開心果或者淨係士多啤梨咧就非常之多啦。但係兩樣加埋就真係好少見。一樣啦，又係慕斯蛋糕，跟住中間呢一層士多啤梨嘅慕斯，跟住再蛋糕，跟住再開心果嘅慕斯，跟住最底又係蛋糕。咁係咪即係應該一次過叉晒咁多層嚟食先至會試到嗰啲味道加埋一齊點樣呢？試下先啦！哇，好大件啊！大家睇到震下震下就知佢軟綿綿啦，唔係我手震啊，隻蛋糕喺度震咋。啊，唔係，我都有少少手震嘅。呢個呢，我都唔知應該期待啲乜嘢，因為真係未試過咁嘅混合配搭。呢個配搭咧都算幾新鮮，但係咧因為佢個每一種味道咧都唔係話好強烈、好搶嘅，咁所以其實配起上嚟咧就唔會話有好大嘅衝擊。但係同時間咧，我亦都覺得佢嘅味道好似唔係太有個性，即係個開心果味唔係太過出，個士多啤梨味又好似比較淡咗少少。但係我讚嘅一樣嘢就係佢呢度嘅蛋糕係真係做得非常之軟熟，同埋都仲有翻咁上下嘅濕潤程度嘅。而慕斯咧佢哋都做得非常之滑，所以食落係有輕飄飄嘅感覺。咁你話如果3件蛋糕對比呢，其實我就自己最中意就係個 cream cheese 嘅 chiffon 啦，都係嗰句咧，因為我中意食芝士蛋糕。阿華田都好食，呢個配搭雖然好新鮮，但係呢，我覺得如果個味道可以再做翻濃少少呢，應該會再好食啲。而家個味道呢，好似就仲係淡咗少少啫，我覺得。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嘅話呢，就記住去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拜拜。